Hello， 大家好啊！咁今日咧就嚟繼續埋個口部測試啦。咁唔好講咁多啦，而家即刻開始啦。嗱，個設定咧都係會同膊部一樣嘅，線嘅張力咧我就會調校為4嘅，線距咧就會係3mm， 線同壓步靴咧都冇變嘅。咁針咧我就換咗14號針，係粗啲嘅。好啦，口部方面咧，我哋就準備咗5種布料嘅帆布。咁 JB Life 咧就用得最多噶啦，因為成日都攞嚟車袋。咁呢個帆布咧望落去佢雖然厚，但係咧佢密度咧又唔係好高嘅。咁我而家咧就將佢擺埋一齊，俾大家感受下咧佢個線布嘅。其實咧4塊布咧都唔係話有好明顯嘅分別。呢條線裏邊咧佢會有一啲係好似歪咗咁嘅。咁其實就係因為個帆布咧佢嗰個密度咧係比較疏啊。咁其實咧就4部車咧都有呢個情況出現，就唔係話特別有一架咧好明顯咁樣嘅。嗱，咁而家咧就嚟睇佢嘅底線啦。咁4部機咧都有相同嘅情況啦，就係佢冇面線咁靚嘅。咁至於個分別大唔大咧？咁又唔係話好大。嗱，比較差啲嘅咧就係呢一條啦，80咁樣比較攣啲。咁直少少嘅微微稍勝嘅咧就係420啦。咁但係咧因為帆布嘅關係咧，佢都會有呢一個情況出現㗎啦。試咗17B 嘅8層先。嗱，咁過咧就冇咩大問題嘅，又唔係好大阻力嘅。嗱，呢度8層，我再將佢呢度咧2層再加多過嚟呢邊，咁呢度一共咧係10層嘅。OK， 前進，咁都上叫暢順。咁都嚟睇下佢嘅線布啦。嗱，呢個面線、底線都 OK 嘅喎。好，咁而家8層開始，有少少吃力，速度佢係慢咗嘅。嗱，80呢條線咧，去到10層咧，佢係真係有啲表現差異噶啦，有啲線長啲，有啲線短啲。咁佢8層嗰陣時咧，佢都 still OK 嘅。但係10層咧就明顯咧就真係好吃力啦，見到佢嗱底線呢度啦，亦都係啦，有啲長有啲短嘅情況出現啦。好，咁而家嚟到 MV180啦，8層幾度？嗱聲咧有啲吃力，咁啊睇下佢個線布啦。10層嘅布咧對佢嚟講咧真係吃力啦。嗰個線布咧真係好唔穩定啊，有啲長啊，有啲短啊咁樣。咁但係咧，如果睇翻佢咧8層咧嘅時候咧係幾 OK 嘅。嗱，咁而家咧嚟試呢個8層嘅帆布啦。好，而家420嘅帆布10層。OK， 嗱咁420嘅10層布啦，呢條面線。咁佢都幾 OK 幾穩定，咁就冇長短線嗰啲情況出現嘅。咁睇埋佢個底啦，個底咧就都算好靚噶啦。如果車帆布嚟計咧，通常都會歪噶。牛仔布啦，咁好多朋友咧都想知道咧個衣車過唔過到牛仔布嘅。咁牛仔布咧佢望落去咧就同帆布差唔多厚啦，咁但係佢個密度咧就會高過帆布啲嘅。嗱，而家到牛仔布啦，大家睇下，驟眼睇落去咧，分別就唔明顯嘅。但係比較表現好嘅咧，就係420啦。呢一條咧都係比較穩陣啲同埋紮實啲嘅。咁17B 咧個珠路啊真係爭少少啦。
感覺上咧就冇咁整齊咯。咁同帆布比咧，4部車車出嚟嘅線路咧都係比較直啲嘅。咁而家睇埋個底線啦，咁其實咧4條線都好靚嘅，咁就唔會有之前咧帆布嗰個情況出現啦。究竟 17B 嘅8層牛仔布得唔得呢？係啦，明顯咧係比頭先咧係艱難咗啲嘅。咁跟住咧，我挑戰埋佢10層咯喎。嗱，好厚啦，而家真係要將佢嘅靴咧滴到好高，真係好厚實啊，好多布啊！嗱，都真係有啲吃力嘅。好。嗱，呢個10層啦，表面 OK 正常嘅，咁個底啦都 OK 正常嘅。我開始，嗱，感覺嘅聲咧係聽到係有啲吃力嘅。好，10層，10層嘅線布啦，呢度咧就有啲長啲嘅，呢啲短啲。咁個線布咧就唔係話咁平均，咁但係咧佢都過到嘅。好啦，後邊嘅話咧嗱都係唔算平均啦，即係有啲差異啦。8層嘅牛仔布，聲音都係有啲吃力嘅。咁咧呢條咧就係10層啦，咁我覺得咧都過得去嘅。咁佢個底線咧就係呢條，係啦。咁咧都有少少歪嘅跡象，但係咧就唔係話好差咁樣樣。佢嘅表現咧，車牛仔布咧係比帆布好嘅。好，8層，10層。嗱，咁咧10層嘅牛仔布啦，呢個420車出嚟嘅線嚟嘅。嗱，好平均啦，好實淨，我覺得。咁啊，面線嚟講真係好靚噶啦。咁我睇埋佢個底線啦。嗱，底線呢條，咁咧佢冇長短線嘅情況出現，佢呢條真係算係最好最實淨噶啦。好啦，咁今次咧仲準備咗咧有啲特別嘅布料嘅。嗱，咁呢塊咧就係全防水布啊。咁咧佢其實咧係一塊膠嚟嘅。好多朋友咧佢都會用呢一個咧嚟做飯台布嘅。咁因為佢易抹啦，同埋佢又唔會過底啦。咁車呢個嘅時候咧，有時咧個衣車咧都會啜住嘅。咁睇下呢4部車咧得唔得啦？嗱，咁4塊膠咧，亦都順利通過咗啦。咁我咧就覺得咧，佢4個咧嗰個線布咧都分別唔大嘅。但係最出奇嘅咧就係我車嘅時候啊，佢咧好暢順嘅，完全咧係自己送布，唔需要拉嘅。咁可能你會問我啦，反面嚟車咧咁又點啊？即係咁樣，咁絕唔絕啊？咁樣，咁我頭先都試過咁樣車，佢唔絕嘅喎，一樣都係咁暢順。咁其實我以前自己嗰部 Prada 咧，一遇到呢啲嘅時候啊，佢就會絕住噶啦。如果我想順利通過咧，我就要咁樣拉先至 OK。可能我部車咧都真係太舊啦。好啦，咁睇埋呢個底線啦。嗱，咁佢個底線咧，因為佢係膠嘅關係啦，咁佢同埋之前嗰啲物料比較咧，佢同佢嘅表現咧就真係相差唔大嘅。咁呢3條咧表現差唔多，但係咧 F420咧就明顯咧係會靚啲嘅，佢個線布咧係會實淨啲，睇落去咧好似佢嘅面線咁差唔多嘅啫。咁8層嘅膠咧，其實咧就好少情況咧，大家會車嘅。就算係車一個袋啦，咁4層已經係好 max 噶啦。好，但係我哋都繼續測試下佢啊。8層，嗱8層咧有啲吃力嘅，真係。嗰個聲咧都係有啲不安嘅，令人。咁我 check 下佢。嗱，咁我都係咁講啦。膠你車到去8層咧，都真係好少見嘅，因為膠8層咧真係好硬嘅，你反都反唔到啦，所以就好少見嘅。4層咧佢表現 OK 嘅。嗱，呢個面啦，呢個底啦。
都有啲吃力，因為膠都好韌啦。咁而家呢度8層啦。嗱，其實膠咧8層咧佢都過到嘅，咁但係個車嗰個聲音咧就明顯係好吃力㗎，同埋咧有啲啜住個布嘅感覺。咁佢個線部都 OK 啦，都有啲大大細細，因為佢始終呢個都係膠8層啦，咁都唔係好常見你會咁樣車法㗎啦。咁個底咧都叫 OK 啦。感覺有啲吃力嘅，啲聲咧都係沉重咗嘅。咁咧車嘅時候咧個聲就有啲吃力啦。咁個線部咧都係有啲長短不一嘅。嗱，咁呢個面線啦，呢個咧底線好似好啲喎。係啦，就咁樣8層膠啦。嗱，420嘅8層膠亦都係啦，明顯咧佢表現係較好啊。佢唔會有長短線出現啦，咁同埋咧針咧都好實淨下嘅。另外就係車嘅時候咧，佢嗰把聲啊都 keep 到，唔覺得佢會好吃力。咁個底線啊，嗱底線都好靚。咁呢一隻物料咧就類似 Gores 嘅，咁佢通常咧就愛嚟咧做風褸，咁佢咧摸落去咧就好軟熟噶。咁但係原來佢嘅密度咧係非常之高嘅，好韌嘅。咁我之前用衣車咧，嗰個針拮落去嘅時候咧，佢個物料係會啜住支針嘅，咁啊都唔係好暢順嘅。咁就睇下今次會點啦。好啦，到Gores料啦，4塊擺埋一齊。咁我車嘅時候咧，我都覺得好暢順嘅。佢冇因為咧嗰個Gores料高密度咧而啜住支針嘅。基本上咧4條線車出嚟咧都好靚嘅。如果要好奄尖去睇咧，除咗420，其餘嗰3部咧都係得1兩針係歪咗嘅啫。好，咁到底線啦。嗱，咁大家都睇到啦，4部車出嚟咧都幾好幾靚嘅，咁都冇咩點評論啦。嚟到Gores料嘅8層啦。嗱，佢個密度雖然高啫喎，但係佢個料咧佢唔算硬，咁車落去咧，我覺得都 OK 暢順。開始啦。嗱，10層啲聲有少少吃力嘅，咁但係咧佢都過到。嗱，10層順利通過啦，呢個係面線，嗱面線都算正常嘅喎，都幾靚嘅喎。咁底啦，底就係呢條，都 OK 嘅喎。8層。嗱，咁10層嘅Gores料咧，我覺得 OK 嘅，佢嘅線部咧都算平均，冇乜嘢。咁車內嘅時候咧，個聲咧都唔會話好恐怖。咁呢個就個底線。8層。8層咧都冇咩問題，線部都靚同埋平均嘅。好啦，咁試埋10層啦。嗱，10層咧佢有啲麻麻地嘅情況出現喎，呢個長咗，跟住咧呢啲都長咗。8嘅時候咧佢係冇乜事嘅。嗱，呢個底線啦，嗱底線咧就同面線一樣啦，都有啲位咧佢係長咗嘅，呢啲咁樣，咁表面咧就係麻麻地啦。8層啦。嗱，而家10層嘅Gores料。嗱，10層呢一條線，咁咧貫徹翻頭先啦，佢都係好實淨、好靚、好平均，絕對唔會有嗰啲長短線嗰啲情況出現嘅。咁就睇埋佢個底啦。嗱，個底就呢條，表現都係好噶。
嗱，最後一塊就係皮嚟嘅，咁大家最關心咧都係自己架衣車咧過唔過到皮啦。咁我準備咗呢一塊皮咧就係大概1mm 厚啦，咁佢個面咧就係啞色嘅，咁然後咧佢個底咧就係驚皮咁嘅質地嘅，咁咧就睇下佢過唔過到呢塊皮啦。好，咁而家咧嚟睇埋皮啦。嗱，咁4部衣車咧，車皮咧都可以順利通過嘅。咁我車17嘅時候咧，我覺得佢嘅聲音咧就有少少吃力，但係佢車完出嚟咧，拍得住佢大佬420嘅效果喎。咁中間呢兩部咧，我就真係覺得麻麻地啦。咁但係咧車嘅時候咧，4部去車皮咧，佢都唔會有絕啊，亦都唔會話吉唔到個皮個感覺啊，都幾暢順嘅。嗱，咁嚟睇埋個底線啦。咁4條線咧，其實都差唔多嘅。咁如果要我真係揀一條嘅話咧，我就會覺得420呢條咧就比較靚啲，但係都好少嘅啫，相差。咁跟住咧就有個問題啦，係嗰個送報齒咧，原來係會咧整咗有2條痕出嚟嘅。唔知大家熒光幕上面見唔見到啦？咁4部車裏邊咧，中間呢2部啊7齒送報咧出嚟咧就係最明顯嘅。咁機械呢架 17B 咧，其實就得好少，好輕微嘅啫。咁420咧就都係有少少咁樣樣。咁呢個問題咧，咁大家車皮嘅時候咧都要留意翻啦。咁想提一提啦，咁今次因為公平起見咧，我做測試咧，所有嘅物料咧我都會用相同嘅線嘅。咁主要咧就想表達呢4部衣車車皮究竟過唔過到啦，佢會唔會吃力啦，同埋送報有冇問題嘅。我相信咧換翻車皮嘅線咧，出嚟嘅效果咧係會再好啲嘅。皮咧我就唔咁殘忍啦，即係我試4層就算啦。因為我呢個皮咧都唔算薄啊，都厚厚地嘅。好嗱，咁我篤落去啦。OK， 嗱，總算順利通過啦。咁線報嚟講咧，又唔係話好完美啦，都有啲直啊，有啲斜咗咁樣樣嘅。咁呢個係面線啦，咁咧呢個就係底線咁啦。咁但係咧佢都叫通過到咯。4層嘅皮，4層嘅皮啦，呢個面線啦，咁有少少唔平均，但係佢都順利通過到嘅。車嘅時候咧，聲音咧 feel 到佢有啲吃力啦，即係始終都係4層嘅皮，咁咧就底線都算 OK。4層嘅皮，咁睇下 MV180嘅表現係點樣樣啦。嗱，4層嘅皮咧對佢真係有啲壓力啦。嗰個線部啊都比較唔穩定啊，呢啲長咗啦，呢啲就短咗啦。咁你睇翻佢咧兩層嘅時候咧係好 OK 嘅。跟住睇埋個底線啦，底線都係啦，同面線一樣啦，有啲唔穩定嘅情況出現啦。好啦，咁而家咧試埋呢個 F420嘅皮啦，4層嘅皮料。嗱，咁咧呢個車皮啦出嚟啦嘅線部咧，佢都叫實淨同埋平均，但係咧就平均咧比兩浸嘅時候咧，佢就細粒咗喎。咁我都唔知點解，可能因為咧個皮係有個厚度嘅關係。咁跟住咧就睇佢個底啦。嗱，咁咧個底咧，你留意翻呢度啊。如果咧車厚皮嘅時候咧，就唔淨止咧係有啲花紋，其實咧就厚嘅皮咧仲會更加嚴重咗咯。咁可能車嘅時候咧要小心啲同埋留意下啦。好啦，咁厚布薄布嘅測試咧都睇晒啦。咁我希望咧我可以滿足到你嘅問題啦。咁估唔到咧，原來咧做咗呢個測試咧係用咗好長嘅時間嘅，咁搞到我自己咧都亂晒。如果咧有漏咗你哋嘅問題嘅話，而你又好想知嘅咧，咁你就可以留言話翻俾我聽，咁我會盡量解答翻你嘅。
咁其實今次嘅測試咧，我自己咧都知多咗好多嘢嘅。咁咧較為深刻嘅咧就係咧 17B 俾我嘅印象咧，我覺得咧就真係喜出望外喎。嗱，咁佢厚布啦、薄布啦，佢所有嘅測試咧佢都通過咗嘅，同埋佢嘅表現咧都幾平均嘅。咁雖然咧有啲時候佢嘅線布咧未去到話好完美啊，咁但係咧你俾呢一個價錢，佢俾到呢一個質素你咧，其實我覺得咧都真係好滿意嘅。咁對一啲咧新手啦，佢想試下玩衣車，又覺得自己未必係好肯定自己會一直咁樣玩落去，或者好中意嘅話咧，咁呢一個 17B 咧不失為一個咧好好嘅選擇㗎。嗱，咁另外咧 F420咧俾我嘅印象都好深刻嘅。咁喺呢段時間裏邊啦，我一路摸佢啦，咁我心裏邊咧就有兩個字，我就覺得係名駒啊。咁佢呢一匹馬咧係一匹好馬啦，用佢嚟車嘢嘅時候咧，我覺得好放心嘅。咁咧送布送得好好，好穩定，架車好夠力，啲聲咧又好好。咁最突出嘅咧，我覺得就係佢個送布啦，你唔會話有咩擔心，佢個布咧推得咧好順，無論係咩物料，厚嘅又好，薄嘅又好。咁呢一部車咧，我覺得咧就適合咧一啲玩咗一段時間，覺得自己而家嗰部衣車咧唔係好夠玩啊，想升級啦。咁呢個咧就係啱佢啦。好，咁至於中間嗰兩部咧，都係等於我嘅預期啦。佢哋兩部咧都真係好似嘅，咁佢嘅表現咧都中規中矩，係平穩，令人安心嘅。咁好似咧 MV180咁啦，咁如果你係需要玩繡花同埋又需要車嘢嘅話咧，咁喺市場上咧都唔會有好多選擇，咁咧你都會係揀 MV180噶啦。嗱，咁至於衣車嚟講咧，適合我嘅咧又未必代表適合你嘅。咁每個人咧嗰個要求啊，佢所需要嘅特點啊都唔同嘅。咁大家咧都真係需要咧俾啲心思去睇下咧邊一部最適合自己啦。咁我希望咧以上呢兩條片咧可以幫到你哋去揀一部咧啱你自己又中意嘅衣車啦。咁咧今日就差唔多啦，咁下次再同大家見面啦，拜拜。